咁而另外一個我覺得西九比較緊要嘅地方咧，就係、我唔希望佢會係一個好似一個外星咁樣啊，即係咩意思？即係佢冇人住嘅，即係佢就係一個即係得啲人喺度睇下 show 啊，然之後之後就走啊，跟住夜晚可能變咗死城啊咁樣。咁我覺得真正嘅文化其實同生活係好有關係嘅。如果你一個地方佢冇生活嘅時候咧，佢啲文化都係虛嘅。咁所以但係嗰啲生活都唔單止應該係局限住某一種階層嘅一個生活啦，即係所以我會贊成裏面有一定嘅住宅、一定民居，咁甚至我會覺得係咪應該起一啲公屋啊，或者啲廉價嘅房屋俾一啲唔同嘅人去住，而調翻轉就唔係話西九高鐵站上邊，然之後就全部都係啲豪宅，嗰豪宅冇人住嘅，全部都俾人投資嘅咁樣。咁我估嗰個點樣將文化同埋 community 變成一體，咁呢個會好緊要咯。咁 in the broader sense 就係你點樣將西九與成個香港嘅 community 去連埋一齊。咁我估呢個就係即係嗰個可能係西九文化區嘅 challenge 咯。我見到，不過中間我都有啲idea 做得幾好嘅，即係譬如好似 OMA 啦，佢裡面有提到話裏面有啲公園可以點用啊，即係有。即係好得意啦！佢話有幾廿個 icon， 所以 icon 即係本來就全部都係唔俾嘅，咁其實呢全部都可以喺度發生。咁我估呢個真係香港對我自己嚟講咧，對於一個公共空間，我覺得夢寐以求嘅，即係喺一個公園裏面可以瞓草地啊，係咪？即係可以曬光浴啊，或者可以玩滑板。即係我估呢啲係，就算我自己用唔着咧，我都覺得係好應該作為一個即係好 open mind 嘅一個試點喺香港裏面做嘅。我呢個好重要。但係同時間我都會中意嗰種所謂部落式、村落式嘅一個連結啦，嗰個就好似係一啲比較有生命力嘅啲做法咧，即係點樣係注重人同人之間嘅關係 ，instead of 一啲即係好似天空之城咁樣嘅東西，即係全部與市區分開嘅，即係我估呢個好重要。咁我估文化係即係呢個產業係如果我哋叫做產業嘅話啦，佢都唔可以淨係依靠嗰個市場運作嘅，佢一定係要有政府嘅一啲支持 support， 因為呢樣嘢係講緊成個我哋城市嘅人民嘅水平或質素。咁所以我會希望政府喺即係淨係諗賣地啊、起豪宅啊、起樓啊呢啲同時間。嗰啲錢應該還富於民啦，亦都真係擺落去一個提升成個香港嘅文化水平，尤其基層市民或者藝術家佢哋嘅一啲參與西九嘅一個機會。